一大家好，我係光頭博啊，我係梁振賢啊，我而家變咗隻人妖啦，我唔知係男人我係女人啊，一睇一身嘅打扮，呢條裙啊，揈下揈下好性感啊，美女啊，哎呀，即係而家啊，賓州都唔使錢啦，賓州佢懶冇辦法啊，啲絲襪真係好正啊，摸落去滑雪雪，好啦滑稽啊，摸落去真係特別爽手，特別好啦好炸啊！哇，正！哇，一睇就知嚟到爆，表演成兩腳趾，有埋啲沙塵泥都仲撚正。聽住，跟住縮緊啲，哇，想正，即係百睇不厭啊！真係，哇，女仔聲，女仔聲，女仔聲。哎呀，我係女仔博，我唔係男人博啊。我內衣都好撚香，索咗好多汗啊。如果大家想揾我去一齊去照記嘅，歡迎 IGDM 我啊。雖然我光頭，但係我都樣都唔差啊。你以貌取人嘅，我可以再整靚啲㗎。